喂 Coco， 喂你搞咩咁大鑊啊？啲姊妹打嚟俾説話我聽，我話你搞串晒個 party 啊！草莓芒果啲上房先收20，你而家食餐飯勾人20，你離唔離譜啲啊？而家上晒 A1 啦，上 A1 好威咩？上 A1 冇用噶，上 C1 先可以加價啊嘛，娛樂版先係人肉廣告雜誌啊嘛。你睇下奶茶，上C1，而家個價追翻生果啦。唔該你啦，你低低慣鋪啦，今次好冇？唔好再咁高調啦，你哋做呢啲底調至得噶嘛。再玩多幾年咯，我幫你揾件 bank 卡埋單啦，好冇？2個月避風頭先，我之後再揾2件副二俾你。OK， 乖啦。好係咁啦，係咁。咪住！你上次俾我嗰2個 Panda 同埋 Channel， 我唔舉得幾多噶咋？你自己玩到花晒，而家 Milan 唔收啊？我叫咗你幾多次，你搞掂啲魚即刻攞俾我啊嘛！你帶落去蒲做咩？帶得落去蒲嗰啲個個都知係魚俾噶啦，有幾威啫？你跟下行規好冇？仲有啊，下個星期食飯啊，唔好遲到啦！我哋啲 agent 好難做噶，記得攞對燈出嚟。你五官曉發光咩？真係識做啦！你老味，楊姐真係 model